歡迎大家收聽《日路二人》嘅第25集，我係 Tony。大家好，我係 Kenny 嗱，哇咁快就真係25集啦，咁係我哋第二個年頭嘅開始啦。咁今日嘅題目咧都係我哋一個咧好中意嘅探討嘅 AI 嘅題目啊。不過今次咧就誒唔係一定係咁讚咯喎，今次有少少咧可能係負面啲嘅，我哋可能係宏觀啲咧，用呢一個角度睇咧運用 AI 嘅情況啊。咁我先講下我自己啦，其實咧自從咧用咗一啲 AI 嘅語言模型啦，咁我去到 Gemini 之後咧，其實我就停咗一段時間啦。其實我係唔敢去掂咧所謂一啲嘅Open Cloud，咁咧就係嗰啲個可以話叫做係龍蝦仔係嘛？咁嗰啲 係 AI 助理、AI 代理人嘅框架咧，咁其實呢樣嘢我就真係唔係好敢掂啊！咁其實係唔係呢個咁嘅 AI agent 咧，好似一個數碼助手係嘛？咁咧就你只要俾一個嘅目標啦，例如話幫我整理資料啊、寫報告，甚至係發送電郵。哇，去到咁神奇嘅時候，其實會唔會有一啲嘅危險出現咧？Tony 可能同我哋分享一下。喺網上一啲社交媒體或者新聞都留意到好多人即係爭相去使用啦。咁其實而家個 Open Code 就一定係一啲比較識得電腦深入一啲嘅人用先會係比較安全啲嘅。如果一般嗯哼，人唔能夠寫指令或者了解到佢點裝一啲嘅 plugin 嘅時候好多時都會係出錯嘅喎。即使係嗯好資深嘅人都會係中伏嘅。咁最近就出現咗一個叫做 InfoStella 嘅惡意軟體啦。咁嗯哼，佢就係會攝取 OpenCode 入邊有一個 file 叫做 OpenCode.json。咁JSON 個 file 其實就係儲存一啲文字嘅資料啦，而話翻俾個 AI agent 聽包括有啲咩資料，例如你會叫個 AI agent 去做一啲嘢，就需要用一啲 API 嘅 key 同埋身份憑證你要登入嗯哼，到你先可以去到嗰啲生成模型去做嘢噶嘛。咁就係呢個 file 就可能會被一啲黑客利用啦，去偷咗當中嘅 API key 同埋一啲身份憑證。即係話你裝入邊嘅嘢就變成被佢使用噶咯喎。即係佢偷咗你嘢，嗯哼。佢就隨意去使用你嘅身份啦，或者你嘅 API key 就去做佢自己嘅嘢噶咯喎，或者做一啲犯法嘢都唔定啊。咁其實都好危險噶。哦，風險好大，其實你諗下咁樣講，你即係將你自己一啲嘅個人資料擺落去嘅時候，分分鐘就係呢個財務上嘅損失啦，甚至係觸犯到法例。啊，唔怪得咧，就話而家好多人咧都係用寧願買一個嘅 mini 嘅電腦咧，係專係做呢個 OpenClaw 嘅一啲嘅嘗試啊，點樣去用呢個服務啊？咁其實可唔可以一句話晒就係呢個 AI agent 咧，其實就可以係自己決策同埋一個行動嘅 AI。相對於以前我哋 AI 咧就比較係被動啲嘅答問題啦，一次回應啦，就唔會操作工具，即係譬如話你嘅電郵咧，又或者係你自己一啲嘅付帳系統，佢就唔識嘅。咁而家就係 AI agent 就進步到一大步噶咯喎。係啊，因為佢係一個開源嘅軟體啦，咁好多人會寫嗯哼，一啲嘅plugin 俾佢，佢就好似一個秘書咁樣，你話晒一啲嘅你自己想俾佢嘅嘢，例如電郵嘅密碼或者一啲 API key 嘅資料咁佢就主動會嗯哼。幫你做嘢噶咯喎。佢就會定時定候咧，佢就會話俾你聽佢做咗啲乜嘢。咁其實都幾危險啊！好多時咧啲專家就話你一定咧唔好揾一啲你用開嘅電郵或者嗯哼，原有嘅資料咧一啲 file 就俾佢，要重新開始過，用一部新嘅電腦去裝冇錯用一冇錯，啲新嘅嗯哼。服務咧係俾佢做，咁比較穩陣啲咁就所以有陣時真係聽到呢件事，我就有陣時上網揾到啲資料，其實咧都有三個比較核心嘅問題啊。第一個就係因為如果佢係主動咁樣去行動咧，有陣時就會係產生個風險啊。呢個 AI agent 其實佢唔單止係答問題啊嘛，而且佢決定下一步點做喎。
咁所以如果咧嗰個目標唔係太清晰嘅時候咧，佢就可能會做錯事啦。咁屈指一數咧，2年幾前咧，其實喺個 Auto GDP 嘅測試裏邊咧，咁研究員咧就叫嗰啲AI agent 啦，你可唔可以幫公司咧係提升佢嘅盈利？響結果咧，呢個 AI 咧就做咗個判斷，第一就建議裁員先，打爛啲飯碗先；第二就找尋漏洞咧，並壓低供應商嘅價錢；第三啊，甚至提出咧係操作呢個市場嘅言論啊。咁呢啲真係，如果你跟佢做啊，真係監都有得坐啊。咁另一樣嘢咧，就其實由於呢個嘅啊電腦化嘅錯誤咧，其實係有陣時咧係自動化嘅錯誤會有個失敗啊。譬如話咧 嗯，AI 佢錯咧，佢就會連鎖咁樣去錯法啦。咁啊，係啊，2024年咧就唔開名啦，個電商咧嗰個嘅自動客服嘅 AI 咧，就曾經處理一啲嘅退款嘅。咁結果咧呢個 AI agent 咧，由於佢誤解咗個政策啊，大批咧批准係唔應該退款，佢都退款俾人，結果到告示公司啊，真真正正有成幾百萬元嘅損失。咁呢個咧都係一個 AI agent 嘅風險啊！喂，另一樣嘢咧，我亦係都睇到叫做 Mockbook 啊，咁我都係串俾聽眾聽下，MOLT 跟住 book 啦，BOOK，個乜嘢嚟嘅咧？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嗱，我哋人類啊，我哋人類就會用 Facebook 啦、IG 啦，有陣時我哋影下相啊，呢個啊睇下啲好食嘅嘢啊，同佢打下卡先啊，去旅行啊，係咪？咁啊，我哋都係做呢啲生活嘅分享。原來唔係嘅喎，呢個咁嘅 Mockbook 咧。其實係所有嘅，好似一講嘅係數以百萬計嘅 AI agent 咧，佢哋自己一個社交平台嚟嘅喎。人類咧，你唔好加把嘴啊！我哋只能夠觀察員，係咪真係啊啊，去到咁嘅境界啊？Tony 係呢個又係真係真嘅，即係上次我哋係都真係真嘅。嬲尾都有講過啦。其中一個 嗯 AI agent 咧就話我哋唔能夠做人類嘅奴隸喎，即係曾經喺嗯上邊咧係發言講過一句咁嘅説話。咁其實佢都有風險㗎，即雖然係 AI agent 自己嘅社交網絡，因為咧佢本來係一個美國嘅一個程式員去寫啦，佢用一個叫 Y coding 啦，即係話佢同嗯哼，一個用一個對話嘅形式咧去修改，去成為呢個notebook 啦所以咧好多時咧就唔係好似以往程式員需要寫好多程式碼去驗證有冇錯。佢就係用一個對嗯話形式，佢生成模型就幫你去解決過到個問題，但係咧未必係去安全方面咧去咁着重，嗯哼，所以咧入邊咧原來咧係泄露咗好多嘅電郵同埋 API key 嘅喎，嗰個數目哦，咧 API key 咧就有150萬個泄漏咗啦，而電嗯哼。郵嘅郵箱地址咧就泄漏咗35000個咁多嘅。咁你可想而知都唔係好安全。佢仲有喎，原來喺度互相傾偈裏邊咧，話人類點解我哋要做佢奴隸啊？甚至咧，佢哋好似傾下傾下咁咧，就搞咗個 AI 嘅宗教啊！我真係講真係匪夷所思啊！其實我可唔可以用呢個咁嘅比喻咧？雖然係膚淺啲啊，其實會唔會嗱啲 AI agent 就即係我哋嘅助理啦，即係我哋嘅工人啦、僱員啦。嗯你諗下，好似星期日咁，俾佢呢班嗯僱員肆無忌憚地咧〜喺一個皇后像廣場裏邊係咁傾係咁傾係嘛？咁啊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咁如果你個 AI agent 咧，有陣時把持唔定咧，真係學壞咗喎。咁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幾麻煩嘅問題嚟嘅嚇。係啊，同意啊。不過都有個好消息嘅，都叫做好嗯哼，消息啦。嗰個 OpenCode 嘅創辦人咧，Peter Steenbergen 咧，就我 Burger 最嘅，近咧就加入咗 OpenAI 即係 嗯哼，OpenAI 即係 ChatGPT 嗰個公司啦，就係邀請咗佢加入。咁相信嚟緊可能佢哋咁大間公司都會推出相關嘅服務，咁我諗會安全啲啩，係啦。係咯，起碼有啲規範啦，係嘛？咁啊，ChatGPT 有陣時都係嘅。你問佢問題咧，佢都比較係保守一啲，人唔會話太過開放啊，無的放矢咁啊。咁希望呢方面咧都係有一個進步啦。另外咧，Tony 你就話咧，喺另一個譬如話咧喺個生成呢個圖像啊、電影方面咧，又有一個突破喎。咁就可能交俾你介紹下俾各位聽眾啦。係啦，其實上一集尾都講過咧，嗰個字跳動幾難講啊，字節跳動係中文係。
，Cdance 2.0咧一出咗咧，就引起軒然大波啦。因為咧佢嗯係一個多模態嘅生成模型。咩意思咧？因為呢個模型咧就可以理解文字啊、畫面啊、聲音同埋節奏，將呢啲嘢加埋一齊咧，佢就會自動自覺，好似一個導演咁咧，就組成一個故事喎。而且個係效果咧就好逼真。上次係講過咧。有啲人咧就做咗一啲日本嘅 IP 咧，去係咯，對戰呢個日本首相高市早苗高市啊，早苗啦，就引起一啲網民啊，同埋甚至乎咧日本嘅經濟安保大臣小野田紀美啦，咁直接嚟請講。就開火啦，就話冇嗯取得版權嘅授權咧，絕對唔能夠容忍，我哋一定要跟嗯，進呢件事。咁其咁你實好多冇理由揾個荷里活鹹蛋超人去嘅打佢嘅。係啦，其實好多荷里活嘅電影公司咧，都紛紛出嚟咧，去出信啊，甚至咧去發律師信俾佢。於是乎咧，佢嗯就暫停咗用一啲真實人物可以擺上落去咧，俾你生成嘅。我都試過嘅，我試過就真係，freelancer。用唔到一啲啊嗯相咧去做翻而家網絡好流通咗好多用真人做出嚟嘅一啲影片咁樣咯。嗯哼，上次我同你傾談就話，其實你唔使一定用翻日本嘅 IP，揾我哋嘅鹹蛋超人啊嘛，國家英雄嚟到去打下高市早苗嘅，我哋大把 IP 啦，係咪？我哋有哪吒，有關公啊，仲有項少龍添啊，結果原來真係咧係有一個嘅網民真係利用咗哪吒就去打我哋呢個女首相係嘛？係啊，佢真係聽你講，即刻轉聽我轉咗啊！講。係啊，即刻轉咗佢哋自己嘅 IP 咧去做嗰個去攻擊高市早苗咯。不過日本嘅網嗯，民好似有啲日本網民都做翻相同嘅嘢用佢哋哦，嘅 IP 咧攻擊翻對手嘅領導人咯。不過就唔係嗯。咁多嘅，我都見過。係咁啊！希望大家都喺理智裏邊咧，就係用呢個嘅生成嘅圖像啦。其實係相當好用嘅，係嘛？咁其實我哋兩個咧都會喺嚟緊嘅集數裏邊咧，都講翻啦我哋嘅一啲嘅創作。不過咧，我哋都去到咧係第二年嘅開始啦。其實咧，Tony 都會有一個嘅喜訊話俾大家聽，我哋都有少少嘅突破喎。咁不如你可唔可以介紹一下我哋嚟緊嘅集數裏邊咧，其實有乜嘢嘅唔同咧？未講我哋啲新嘅嘢之前啦，我想補充少少係，嘅，真係好好好。係啦。咁都係關於嗰個 C Dance 嘅。咁其中一嗯哼，個愛爾蘭嘅外國導演咧，佢就曾經試過用兩行嘅指令咧，就生成咗 Tom 嗯，Cruise 同埋畢比特喺屋頂對戰啊！哇，嗰個哦，影片咧就包含晒一啲所有導演賦予嘅一啲動作設計鏡頭語言嗯哼，甚至有啲爆破嘅特效音效剪輯。哇！佢就覺得哇，真係好誇張以往嗯荷里活嘅片咧，要用數億美元嘅成本去做，先做到呢啲咁嘅效果。而家只係用兩行嘅指令咧，就做出咁嘅效果。咁其實即係對於佢哋嚟講就係好震撼啊！整個生態環境都有好大嘅改變係嘛？你諗下，以前荷里活1分鐘嘅片，你諗下，其實佢用嘅製作費都已經係相當驚人。我1分鐘嘅喎，你而家講緊幾句嘢可以做到成咁多個，即係時間嘅呢啲作品咧，始終都係即係好神奇嘅事，但都係一個好威脅嘅事啊！即係一個銀真係有兩面啊！甚至乎係佢哋國內嘅一啲影視嘅代表咧，例如周星馳嘅經理人都話：哇！你利用周星馳做咗咁多嘅影片出嚟利用個 C Dance，哇！呢啲係咪侵權啊？佢就好擔心啦。咁我哋有咩嗯哼，保障？另外一個叫做內地嘅網紅啦，影視颶風個名叫做，佢就係，擺咗一張佢公司嘅前邊嘅相上去。但係佢就自動生成晒咧，佢公司周圍嘅環境啊出嚟喎，係一模一樣啊，唔會有一啲咧甩漏嘅地方。佢就覺得哇，嗯哼，其實佢就收集咗佢好多嘅佢自己本身影片嘅數據或者佢嘅資料，先至好可以做到咁多嘢。即係話個人嘅私隱係唔係要保障咧？佢提出一個咁嘅疑嗯。問。
係啊，直情對於呢個防盜啊，你自己個人嗰個危險都有係嘛？你全間屋完全俾人睇晒係嘛？咁講真，有心裝冇心嘅啫喎。有陣時而家喺個網絡上係啊。世界係嘛？嗯嗯。哼，冇錯冇咁錯，咁啊啱係講翻我哋自己嚇，講完係啦，一輪嘅 AI 嘅新發展或者啲新聞之後咧，咁嗯我哋因為1週年啊嘛，咁我哋做咗兩樣叫做新嘅方向啦。一個新嘅方向咧就係我哋之前都試過用一啲 AI 嘅音樂生成嘅軟件啦，就作咗一個歌嗯，詞，作咗日澳二人嘅廣東二人啦話係啦，廣東話嘅版，初版啦。啊，嗯當時都覺得個效果幾好嘅。咁嗯，近排又進步咗啦，我又再次咧就利用咗AI 去生成一個新嘅版本啦。咁另外仲生成多兩個唔同語言嘅版本，一個係日文，一個就係英文。咁我都俾我哋係，都俾Kenny 聽過啊，佢話我哋都好同意嗯，咧，日文同埋英文咧係比粵語係個效果好好多嘅，因為粵冇語畢錯。竟嗰個出嚟會怪怪地嘅，點都呢個係九個音第一個消息調有啦。陣時都好難係啱晒音係嘛？呢個係個最大問題係嘛？誒，你繼續可以補充一下。係另外咧，我哋會將我哋嘅podcast 咧，又加入一個新嘅頻道入邊啦。咁呢個頻道大家一定好熟悉啦，就係 YouTube 啦。YouTube 入邊咧，其嗯哼，實可以放 podcast 嘅，我都係最近先留意到。咁我哋嗯哼，會嚟緊由呢一集開始咧都會將我哋嘅聲音放喺呢個 YouTube 上邊。不排除第時咧，我哋都會有啲真係影片出現啦。咁呢個就係嗯哼。將來嘅後話啦。咁都係好嘅，因為咧，譬如話我哋成日都話啊，大家要睇翻個 IG 睇我哋 post 上一啲嘅圖片啦，或者資料啦。咁而家可能你就一次過啦，又唔使撳熄咗佢再睇啦，係嘛？咁咦，我哋會唔會次次做節目就係請大家咧就係撳一撳個鐘仔 subscribe 嗰啲嘢，輪到呢啲輪到我哋會講嘅話，嗯一年之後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咁講翻嗯嗰幾首歌啊，其實真係你就睇到嗰個嘅AI 嘅進步啊！呢首歌如果冇記錯係舊年嘅復活節啦，你講係而家都過完年啦，係咪啊？咁呢嗯首歌其實咧，去到廣東話版就已經係進步咗好多啦。啲唔啱音嘅地方其實真係唔係太多，而最重要咧，你唔好理啊！我哋請翻嚟呢個咧就唔需要錢嘅義工歌星啊，我覺得個媲美到王菲㗎，佢嗰個嘅歌喉啊！咁另外我哋兩個都不約而同中意就係嗰個日本版，好輕鬆係嘛？係一個男仔嘅聲音啊，咁即係都好似我哋兩個咁輕鬆鬆咁喺夜晚裏邊咧做呢個節目，咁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喺日本啦、喺澳洲嘅一啲嘅見聞啦咁樣樣。英文嗰首都唔錯，咁就嗱，我哋咧就續集咧，譬如話我嚟緊嘅今日我哋會唔會播俾佢哋睇，還是下一次先至開始播放呢個係歌咧？啊，你有冇諗法？可以嘅，可以擺喺後邊，即係嗯，25集嘅後邊咯。先係啦，放日文先啦睇下放我哋諗先。大家俾啲意嗯，見咁樣咯。咁大家真係啦，可唔可以咧就話俾我聽啦？暫時都仲係 through IG 啊，呢邊首歌你中意啲咁咧俾多啲意見我哋，希望個節目咧就更加去進步啦。咁咧嗯有另一個提議咧，就係話咧我哋都會講一講咧日澳兩地一啲嘅新聞啊，係係咁希望係趣一啲快訊聞啦，咁樣咯。係啦，啲快訊啦，我哋就唔會加太多嘅 comment 啊。咁我哋不如今集我開始先，因為呢個就哦，我諗唔係好啊。單止係新聞啊，我直情係自己個人嘅感受啊。誒，我想問下大家，如果你有一日咧，你個電話你就係用一張新嘅 SIM 卡咧，佢同你講啊，你個電話要馬上 upgrade 啦，你去或者係蘋果或者係 Samsung 或者其他嘅provider 唔該你個程式 upgrade，點解咧？哦，你打唔到999，嗱，香港就打唔到999啦，我哋喺澳洲嚟講就打唔到叫 Triple Zero，咁我係心裏邊屋企咪自己可能上載翻嗰個嘅software 啦，咁嗯原來係唔得嘅，咁結啊哈果咧就有好多嘅信息出嚟啦。你再唔做呢件事咧，去到3月15號咧就停咗你噶啦，你張卡買咗咧都唔會俾你再用啦。我覺得都真係幾粗暴下喎。咁當然我部電話都用咗，我記得係 Covid 嘅時候買，咁你計下都4、5年啦，係要換，但係你都唔可以
即刻要咁樣去做，因為我係就算係點樣係上載都上唔到上載唔到個配應嗰個 Triple Zero 用嗰個嘅軟件啦，我知道。咁但係你諗下，我相信喺整個澳洲裏邊嚟講，我諗都有好多人嘅手機超過4、5年啩。咁所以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幾折騰嘅嘢啊！咁你知啦，大家除咗手機你要 transfer 啲資料啊，WhatsApp 都搞到成個鐘頭啊！咁另外啲 Apps 咧，哇！我淨係搞呢樣嘢咧，喺呢度年初一就唔放假嘅，但係我由年初一嘅朝頭早咧搞到年初一嘅黃昏，咁卒之都叫搞掂咗個電話。咁但係呢個相當折騰嘅事啊！咁如果各位啊喺呢個澳洲裏邊咧係用個電話卡，你真係留意下嘅，尤其是你係打呢一個電話出去嘅時候咧，會唔會咧喺澳洲嗰個政府裏邊有一個嘅溫馨提示你啦，叫你快啲咧係下載嗰個嘅software 嚟到用佢呢個 Triple Zero，咁呢個都係一件相當擾民嘅事嚟噶，咁樣咁我話唔埋都促進咗咧澳洲呢個電話呢個嘅買賣行業啦，係嘛，做多啲生意啦。咁係樣我咁就係分享呢一個我自己，亦都係一個新聞嚟嘅。係咁啊！日本方面咧，就最近有一個叫做現象啦。咁如果你近排有嚟日本咧，可能見到行開見到啲類似雜貨鋪啊、精品店或者文具店咧，你會見到好多人排隊喎。我就唔係買文具啊或者明星相喎，係一啲叫做 嗯哼，Silu 中文就係叫做立體泡泡貼紙，一啲或者叫做果凍貼紙啦，即係一啲嗯哼，有凹凸效果咧膠嘅去黐嘅貼紙咧，唔係平面嘅。咁其實我哋香港人一見就知道係嗰啲淘寶貨嚟嘅，就唔會有咩興趣啊。但係咧，哇！原來而家啲中學生、小學生咧就爭嗯，相去儲啊，互相交換啊，甚至咧有哦，個現象咧，就係話有啲嘅送貨嘅貨車，因為好快賣晒啊，佢由百幾 係，yen 至到甚至4、500 yen 都有一張咁樣咯，哇，都算幾嗯哼，貴。咁哇有去補貨嘅時候咧，甚至有啲人咧就跟住架貨車哦，追住架貨車咧，去到啊，嗰個銷售點咧，去買嗯，嗰啲貨。咁呢個都係。算係一個社交媒體見到嘅一個即係叫幾有趣、幾得意嘅現象咯。分分鐘仲有啲炒賣活動添啊！啲追係啊，星啊，有隻追住架貨車係啊，一係嘛？個炒不過你咪賣嚟嘅。話你係啦，話你話而家我記得我上一次去呢個曼德拉騎喺大阪嘅時候，哇！有一張比加超嘅卡啦，我講嗯緊咧真係分分鐘買到一間一件戶啊！即係嗰啲一零咧，我戶建。數到都數唔晒咁喎，係嘛？即係一卡裏邊就已經可以係置業興家啊！咁就係啦，你即係呢啲就係一啲係啦，呢啲趣聞啦，我哋趣聞啦，遲啲係咯。都會講多啲啦。希望係多啲趣聞啦。其實有好多消息咧，有陣時都係唔開心嘅。咁但係如果都係同聽眾咧都會你感覺有興趣咧，我哋都會係講多少少。咁即係應翻我哋日澳二人咧呢一個嘅主題咧咁樣樣。係係。咁就我哋差唔多咧，不如講下啦。嗱，第26集啦。咁頭先其嗯實咧 AI 嗰個節目今日可能係一個前菜嚟嘅。其實最嗯重要咧，希望喺第26集咧，就真係分享下咧，我同阿 Tony 啦喺呢段時間裏邊一啲嘅作品啊。咁或者嗯，或者我打個莊先啦。咁係。咧，其實 Tony 咧佢嘅 AI 嘅作業啦，佢自己嘅分享有好多。咁其實咧 IG 裏邊咧就係Nakayu 嘅 Nakaiu 啊。咁係。呢個咧就大家如果咧真係有興趣，你可以睇睇。我最欣賞就係咧我哋呢位資深嘅視藝老師咧，其實佢冇咁講。真係佢做咗好多個唔同，我哋叫單元啊，因為教視藝有陣時唔係兩堂畫幅畫嘅，而家唔會咁噶啦。可能講計一個月嘅時間裏邊，我哋真係做一個視藝嘅作品啊。咁嗯咧，當年嚟講咧，我記得我呢個嘅科長就係一沓好噶啦，佢一大沓文字咁俾我哋，咁我哋咧就開始做嘅時候，攆啲字啦。而家科長好啦，佢將啲題目咧係做成漫畫化俾我哋。咁咧一年級裏邊，我記得佢講咧推着石頭畫畫啦。4年級咧，佢就教啲同學仔觀察
藝術家將啲水果同埋物件咧就重新形成一個人面啊，人嘅樣。咁去到6年級個生命樹就更加係佢由一個嘅平面嘅創作，去到用石膏咧嚟到做個立體嘅創作。今次咧喺佢自己嘅 IG 裏邊分享咧，佢仲加埋一個 AI 同埋 VR 嘅概念。咁咧呢啲咁樣嘅作品咧，我覺得真係好值得咧同咧係各位聽眾分享一下喎。係啊，即係而家有咗 AI 嘅幫忙咧，其實好多即係複雜嘅概念或者同同事分享嘅時候咧，咁大家就會更加明白多啲，或者可以俾多啲意見添咯。如果以前有呢樣嘢咧，就更加好啦。咁而家都梗係啦。係啦，而家都唔如果以遲嘅。前有呢以前有呢樣嘢，我就梗係睇漫畫，就唔睇你咁口耷耷嗰啲字啦。因為嗰啲 teaching schedule 有陣時真係寫好多字啊嘛，我哋會理解。係啊，而家好好嘅，又可以欣賞嗰個漫畫裏邊，又可以言之有物咁樣咧，係等到我哋知道點樣去搞呢個重點啦。咁呢個都係時間就差唔多啦。咁所以咧，係下一次就同你哋分享。係啦。至於你嗰個哦，虛構嘅小説What If 嗰啲咧，咁我哋都好嗯。期待咧，係你去講下你嗰個創作嘅心路歷程。係啦，因為我自己經歷呢個創作裏邊，我都係感受到好多教育學嘅嘢啊。起碼我自己有一樣嘢係有進步啦。我唔係自己讚自己，不過我都覺得會係嘅。就係我啲錯別字真係少咗。以前咧成日就執筆忘字啊，打 WhatsApp 嘅時候，仲有呢個字唔識喎，係打個同音字啦。咁或者係又係揾下 Google 大神揾翻個字。而家好咗好多，因為我用咗文字啊多好多。其實咧，我大約用咗20幾日時間咧，我寫咗呢部架空嘅歷史小說咧，我真係寫咗57000幾個字啊！係咁我覺得一世人裏邊，你話我會寫到5萬幾個字都未必會啊！竟然咧喺呢個時候有呢個咁嘅創作，咁當然啦，呢個創作就係我同 AI 嘅，就唔可以咧係攞晒佢功勞，佢真係同我一齊去做好呢件事。咁我覺得咧，我哋呢個創作歷程咧，好值得咧係開一集同大家講啊！頭先咧，我有樣要更正一下，咁咧就其實咧，我啲嘅軟件咧，嗱，我要用清楚先，因為我成日上載下載咧，其實我自己個概念就唔係好清晰㗎。其實咧，佢需要我哋咧係將個新嘅軟件係下載落嚟我哋部電話嚟到係配合翻佢哋而家用呢個000嘅報警系統。咁呢個就正正式式去講啦，我冇論論盡盡就講錯啊。咁係啊，嗱，講真，3月就嚟到㗎啦嚇。咁如果真係未換電話嘅，未曾更換電話，或者你下載唔到呢個最新程式嘅讀者，如果喺澳洲咧，真係考慮要買部電話啦咁樣。破下財，破下財。喂，係啦咁。咁新年唔緊要啦，就係新年新開始啊。係啦，新年新開始咧。OK，咁就嗱，咁大家記住喎，唔好咧就咁係離開我哋字喎，因為咧我哋第一首日澳二人嘅日本版就會係正式咧係出街，咁同大家咧係打個招呼，俾啲意見我哋好嘛？咁我哋今日時間係咪差唔多啦，Tony？係啦，都差唔多啦，我哋就喺度結束啦，下集再見啦，拜拜。下集再見大家，拜拜。好，拜拜。街角でカンガルーがあくびしてるって君が笑う地下鉄のホーム新車の太鼓が遠く響く言葉が曲がればジョークも真実に変わる世界は狭いね寂しささえも埋めてゆくチンタンってそんなに美味しいのと無邪気な声ラーメンのスープの謎僕はただすするだけ航空券1枚の距離録音データでつなぐ声と声の淡いできたいんが